好啦，食完呢一個出街沙律嘅時候，咁都要走啦，咁就入下呢個國泰 lounge 啦。國泰 lounge 食咩咧？一口海南雞飯，就係咁，一篤仔嘅啫。咁啊，仲有佢個辣沙啦。佢呢個辣沙咧，我又覺得幾好食，好食過 Qantas Lounge 嗰個。嗱，呢個就一口海南雞飯啦，咁佢就係嗰種爛爛地嗰隻咯，少少爛，咬落去唔夠挺身嗰隻啊。咁頭先咧，我就喺呢個國泰 Lounge 啦，咁而家過咗嚟個 Blossom Lounge，即係 PP Lounge 啦。點解會過嚟呢度咧？因為國泰一日有咁多班機翻香港，但係佢個 lounge 係冇得沖涼 ，OK？ 咁我又出咗嚟成日啦，咁入去呢個 Blossom Lounge 沖個涼啦。已經9月嚟嗰陣時咧，人人都可以去嘅。今次我一問咧，佢就話：你係咪American Express 嘅 card holder？ 我話係啊。咁先至有得沖涼咯。原來而家又再分，下次嚟咧可能連 American Express 都冇得沖噶啦。